今年係我哋感思教育咧第17年嘅暑期班啊，咁我哋咧就有一啲嘅諗法啦，就好想幫一啲比較弱少少嘅同學仔打返好英文嘅底嘅。咁除此之外咧，我哋另外一個班咧就中英數嘅。我哋先講英語基礎救星班。呢個班呢，我哋歡迎升3至4年班或者升5至6年班嘅同學仔參加嘅。咁話明呢係英語基礎啊，即係話咧呢一啲同學仔佢嘅英語基礎水平呢係比較弱嘅。咁大概可能佢哋係徘徊喺唔合格啦，或者係呢6字頭嗰啲嘅情況啦。咁一直個分呢都上唔到啊。咁我哋好希望呢喺呢個暑假大家真係要努力去打返好嘅基礎啦。我哋會從呢4大點去幫助同學仔，一係鞏固返基礎嘅生字，二係鞏固文法，三認讀句子，即係話你望到啲字係要識讀嘅。第四就會係熟讀文章啦。咁我哋一共咧就有18堂嘅課堂啦。咁如果同學仔咧係進入我哋呢個課堂嘅話咧，我哋盼望佢哋係會識讀啲文章，以至到佢哋會記得呢一個字係喺邊個文章嗰度出現過喎。咁我哋文法係會點用嘅？仲有我哋係好着重同學仔咧係要造句，即係佢要寫得返出嚟嘅。同學如果一直英文咧都係好危乎或者係唔合格嘅話咧，懇請家長俾佢哋喺呢個暑假裏面花一個暑假嘅時間去打返好個底，因為咧時間真係好寶貴，暑假呢個時間係咁重要，就唔好攞晒嚟玩啦，真係要好好咁操練啦。咁下一個班咧就會係中英數嘅保底班啦。你見到咧上面箭嘴嗰度咧有個適合金魚記憶嘅學生。咩叫金魚記憶嘅學生呢？即係話你考完試之後會立即唔記得晒啲嘢嘅，或者過咗1個月之後唔記得咗原來你學過呢一堆嘢。好多同學仔都有咁嘅情況，所以暑假係攞嚟做咩呢？補翻好你嘅底，學翻之前成年你學過嘅嘢。所以我哋會叫同學仔攞翻啲書本作業翻嚟，然之後溫翻晒以前學過嘅嘢，默寫翻晒啲英文生字、中文生字、數學嘅練習要再做嘅。咁當然啦，我哋都會再喺 on top 咧會俾啲補充練習俾佢咧去再操練翻嘅。嗱，總括而言，我哋有呢2種嘅班組，希望同學仔咧把握暑假打返好個底，然之後先至再升班。咁但係咧，其實呢啲班咧你都可以再 on top 再加專科班，然之後學新嘢嘅。專科班咧就學新嘢，而呢2個班咧就學舊嘅嘢，打返好個底嘅。如有任何疑問，再歡迎咧，你哋係 WhatsApp 我哋98331981，或者直接打過嚟都得。期望暑假見到大家。